附近有個咩 BOGOF 呢個係咩嚟㗎？唔知咩嚟嘅。阿桑你打好啲字先啦，因為我唔知邊個字係錯嗰個字。哦，原來 BOGOF 係 buy one get one free。喂，呢個 term 係 Gen Z term 定我唔識喎。江仔好笑喎，買一送一咁少字都打 BOGOF， 買一送一4個字 BOGOF 5個字，IGTS 係咪真係有㗎？我想學嘢啊 ！BOGOF 係咪 common 多人用嘅 term？因為其實就算有啲舊有嘅 term 咧，我都唔係好知多唔多人用。即係譬如 ASAP 啊、EMI 啊、IDK 都10幾廿年啦。而家新嗰啲係點啫？人哋張紙仔真係印 BOGOF， 喂，不如估啊 WYSIWYG 喎。咩嚟㗎咁長？哇，勁喎！所以佢係 what you see is what you get 啊！哦，哇！屌你兩個生成係鬼佬嚟㗎喎！星期五節目講 TGIF， 我懷疑講 TGIF 都俾人笑㗎啦，笑，即係3.8個知道，唔講呢啲嘅，唔講㗎啦，我哋冇工返好耐㗎啦。